樣真係好醜。認可自己100日挑戰第21日。我認可自己，唔好再嘥時間拍片啦。嘥時間咩？咁你認可自己啲咩啊？我認可自己啊，媽咪嘅美女。媽咪嘅美女，咩意思啊？我認可我自己係一個美女，耶！我認可我自己，我都係一個美女。耶！我認可我自己，我認可自己，係一個俊男，我認可自己係一個美少女。都係美少女。我認可我自己好威、好正、好叻、好型、好犀利、好有趣、好有耐性、好有觀察力、好有我想話洞察力，好似你一樣。好洞咩有察？洞察，洞咩察？洞咩察？洞人察。我認可我自己好有幽默感，好有樂趣，好輕鬆，好野笑，好快樂，好認真，好努力。認可自己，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野笑，越嚟越洞咩察？懂咩察？如果洞中人察。意就 like share 同留言啦，拜拜。